㗎？點解成日紙殼咁嘅樣嘅？咦？史提夫喎？咦？有 username 同 password 堅喎！啊，我哋試下先。喂，大佬，你揾我有咩事？頭先咧喺地下度咧就執到個咩中學史提夫嘅 account 同埋 password， 咁咪睇下係真順便。我哋嚟睇埋咯。喂，睇下先。咦？我成24部，喂，真係乜嘢科都有喎，堅喎。係喎，大佬，咁我哋咪可以用呢啲嘢嚟做大單嘢。如果我哋將佢賣俾晒啲同學嘅話，咁咪喂，係咪試卷刷題王啊？我係。如果我想要擺 O-Paper 1嘅試題，我要幾多錢啊？咁咧，擺 O-Paper 1咧就50條 MC， 咁啊教你電腦紙1條，咁啊總共25蚊，咁之後另外3蚊嘅車費，2蚊人工等啦，咁樣就成為3蚊啦。咁幾時同喺邊度攞佢啊？你將啲錢擺喺 5D 班4個 locker， 截成之後會收錢㗎嘛。好，咁就見啦。等陣就我咧冇見到面嘅，咁總之你當啲錢都係喺邊度借嚟㗎？係咁。哇，掂㗎喎 ！Yes！今次我哋都賺咗幾多下喎？冇錯。咁阿 Sir， 你幫我做咩事啊？咁咧，我依家懷疑學校都有人偷試卷啊！你幫我揾一揾，睇係邊個？係啊，阿 Sir。唔該。Yes sir。今次呢場俾我錄咗入我一定要完成。但係大話學校有成800幾人，要揾呢個犯罪分子真係好困難。咦？嗰邊有啲笑聲，肯定有問題啦！咁大聲仲要。你喺度做乜嘢？我打超金咯。超金？今日唔係應該打沙堆寶石龍嘅咩？鬼鬼祟祟，做乜嘢啊？冇嘢。我今次屌！我走啊！
你哋好辛苦喎嚇，入去。你而家講定唔講啊？你唔講啊嘛，我揾關太同你講。講頭先，我會追殺梁王嘅罪，講晒俾你聽啊！唔好為我。收咗你同流，事件拆明。你而家呢個罪證同物證都已經俾人掌握晒，你同我已經供出咗一切，就連你最寶貴嘅密碼都已經喺我手入邊。你今次仲唔走得甩咩？冇可能。邊個？邊個出嚟？邊個出嚟？最後一句都言，既係你，我對咁樣點解出賣我啊？你話你對我好，邊度好啊？所有粗重功夫嘢都係我做晒，錢咧就你自己一個人拎晒。我而家只不過係棄暗投明啫，唔同你狼狽為奸，可錯之有？你唔使理啦，你而家啲罪證都俾我哋掌握晒，今次你冇得走㗎啦。我難啊！我想叫埋嚟㗎。你做乜笑啊？你仲有機會翻身咩？你冇可能嘅。你唔係夠佢輸啊？呢嚿嘢，只要我輕輕拉佢，你哋嗰啲死咧，全部會燒晒。咁到時有咩五成咧？咪你全部冇用啊！你冷靜啲，你冷靜啲。我而家即刻俾翻呢個密碼嚟。好啊，你俾佢密碼嗱，我數3聲，一定要答啊！3、2、1，接住。你仲唔死？喂你！冇啦，乜嘢都冇啦。我今次第一次合格，乜嘢都冇晒啊！笑乜嘢啊？你唔係以為你咁樣把戲贏到啊？打機我快爆機啦！你嗰個引爆器係會用呢個 WiFi 㗎嘛？係咪？係啊，咁咪點啊？我知我話密碼㗎嘛。我晨早已叫俾你改晒我啲 WiFi 密碼㗎啦，所以你根本做任何嘢都係徒勞無功。冇啦，你好嘢！嚟嚟，開個手。好。